浩天金融集團公司坐落喺北角炮台山友邦廣場，佔地2萬尺，提供優質嘅工作環境，讓員工有獨立嘅工作空間，招聘更加多優質嘅投資顧問，以專業為先、客戶為本嘅精神，擴大市場嘅佔有率同埋提升服務嘅質素。隨住業務嘅擴張，我哋亦於2012年增設中環環球大廈嘅分行，佔地1萬尺，辦公室設計時尚，打造一個舒適嘅辦公環境，提高工作效率同埋整體企業嘅形象。專門為私人理財、資產保障、財富增值同埋風險管理提供專業嘅服務。此外，我哋亦於北角英皇道同埋深水埗大埔道設有營業嘅分行，為客戶提供專業嘅金融服務。浩天金融集團係一間實力雄厚、專業為先、客戶為本嘅綜合性金融機構，業務喺2000年開始，經過10年嘅努力，從一間期貨交易機構發展成為今日亞太區內信譽良好、提供一站式全面金融管理服務嘅市場領導者。我哋致力為個人、企業同埋金融機構提供投資管理嘅服務。隨住不斷為集團注入新嘅業務元素，浩天金融集團今日已經發展成為一個全方位嘅金融交易平台。集團現有嘅業務包括證券、期貨、外匯、貴金屬、資產管理、投資移民、樓宇按揭。每項業務嘅負責人均有多年至到數十年嘅行內經驗，絕對係資深、專業同埋經驗豐富嘅。現今集團成員包括浩天環球投資有限公司，係香港證監會註冊嘅交易商，亦都係香港交易同埋結算所嘅參與者。業務包括證券、期貨、外匯同埋資產管理。浩天金號與浩天貴金屬有限公司一同提供現貨貴金屬交易服務，而浩天金號為金銀業貿易場 AA 級行員，行員編號為191。另外，浩天資產管理有限公司亦都係集團嘅全資附屬公司，服務包括資產保障、財富增值、風險管理同埋基金投資等等嘅專業顧問服務。而集團另一子公司仲包括浩天財務有限公司，於2002年成立，為一間持有放債人牌照嘅公司，主要業務為樓宇議案。浩天移民顧問有限公司主要係協助客戶辦理香港投資移民嘅申請，有意申請投資移民嘅客戶更加可以喺集團公司內投資獲許資產類別嘅產品。喺買賣方面，客戶可通過本集團網上投資平台 GSGS， 用一個界面已經可以進行黃金同埋外匯嘅交易。GSGS 交易系統係業內極全面、簡單、精確、方便嘅網絡交易系統。客戶無需下載同埋安裝，可以直接進行交易買賣，亦可透過手機上網獲得免費財經資訊同埋報價，得到一站式嘅服務，令客戶能夠得心應手、運籌帷幄。集團更加新引進另一個貴金屬交易平台 iWise， 隨住提供網絡交易系統之外，更可使用下載版進行交易，簡單方便。本集團24小時與美國 COMEX 各大金融市場及銀行直接連線，為客戶進行買賣服務。客戶可使用智能手機下載浩天金融、港股交易通同埋貴金屬交易通，透過以上嘅程式可以收取相關嘅新聞、圖表、財經數據、專家同埋股評人提供嘅專業分析，收睇即時嘅交易情況，洞悉市場走勢，捕捉投資良機。經過多年嘅努力，浩天集團亦得到各方面嘅肯定，得到唔少嘅榮譽同埋獎項，包括2008年榮獲 Capital Weekly 媒體頒發嘅優質金融集團大獎，2011年亦都獲得 ISO 9001-2008國際品質嘅認證，得到業界嘅肯定。除咗公司業務嘅發展，我哋亦都積極回饋社會，參與唔同嘅公益服務，捐助慈善嘅團體，為弱勢社群提供援助。我哋亦身體力行，與員工一同行善，探訪老人院、獨居長者，關懷有需要嘅人。自2010年起，我哋連續4年獲香港社會服務聯會嘉許嘅商界展關懷嘅企業。我哋喺教育方面亦都不遺餘力，與各大專院校合作培訓，藉此提高大專學生嘅質素同埋區域市場競爭力。
另外，我哋亦都提供投資者教育，讓投資者對金融市場有更加多嘅認識，並會定期舉行唔同類型嘅大型投資講座，為投資者提供多元化嘅投資教育，令浩天金融嘅客戶可以得到優質嘅財富管理服務。作為浩天金融集團嘅主席，我喺度承諾，我要每一個員工都係要一心一意提供一個好好嘅平台，務求使客戶得到一個穩定及豐盛嘅